大家好，又係我 Dr. Joe。今日我會正式教大家乜嘢係為之靚女。有請我嚟自日本嘅一位好朋友長崎小姐。哦，すみません，我唔係靚女，私は長期長大嘅呢，打得太誇張，查錯嘢，ごめんなさい。作為一個靚女，除咗要夠白之外，亦都要散發住充滿水分嘅光澤，就好似我嘅女助手阿亮咁樣。咁當然呢個世界上面就唔係咁多個天生麗質啦，所以要成為靚女就要靠我哋嘅寶貝 Benefit 靚女換彩水型護膚系列。佢係嚟自 LVMH 嘅實驗室，冇錯，就係鼎鼎大名嘅 Louis Vuitton Moet Hennessy。Come from France， 你睇下，係出名門，好多人都爭住用㗎。哇，靚晒！係咪好想試下咧？快啲 click 入嚟，唔單止送俾你，仲送埋俾你班 friend 同你一齊做靚女啊！快啲 click 啦，我隻手 hold 到好攰啦，唔該。喂，你啊，等乜嘢啊？我都要放飯㗎，唔該，快啲 click 啦！